先。溫馨前面男親女愛舞台劇，令 Miss Mo 同阿 Lock 咧可以喺台上再續未了緣，令同劇演員啊可以喺台下繼續鬥 so colly。呢日嘟嘟姐同黃子華去影樓拍攝宣傳海報，擺咩 pose 好？佢哋有商有量噃。我哋如果係咁樣放定咁樣嚟到講咧？子華咁識氹嘟嘟姐，抵啊嘟嘟姐咧免費做佢形象指導。佢今日好乖，佢初頭嚟呢個髮型咁樣嘅，唔好睇過咁樣，即刻咧就揾我哋咧嗰個師傅咧就同佢剪都剪埋啦，剪翻個音。Miss Mo 話剪咪剪啦。咁啊幾乖㗎，頭先唔係㗎，頭先好長㗎。而家就老友鬼鬼，轉過頭咧佢哋就大鬥口才。嗱落，我哋呢個舞台劇有冇親熱場面先？我哋當然，以我同你嘅關係，即係豈能夠太疏離咧？真係。咁有冇世紀之吻咧？世紀之吻，只能夠一個世紀得一次嘅啫。最大嘅賣點係乜嘢啊？係就係呢樣啦，就係我哋又強又惡又如何？講口才，嘟嘟姐當然唔輸蝕啦，但係論舞台劇經驗咧，嘟嘟姐就爭啲啦。我提醒佢，舞台劇唔同電視。當你一出場，你就真係有啲人咧喺你面前，哇 Miss Mo， 嗌晒，哦 Miss Mo， 咁你唔咩好講啊？我又唔係未試過呢啲，係啊，登唔少台嘅。我唔識唱歌嘅，大把人拍手㗎嘛。啊，果然係阿姐噃，又鬥佢唔贏，最後落到嚟鬥靚呢，嘟嘟姐就更加不計成本啦。最緊要影出嚟靚。啊，呢個靚，我又唔使擔心自己靚唔靚㗎啦。其實我想問呢個造型咧，其實有冇大家夾即係傾過？喂，私伙嚟㗎，並不是公司出嘅私伙啊 ，OK？大家見到嘟嘟姐身上嗰啲殘眼過太陽嘅鑽飾嘛？佢左手戴住嗰隻戒指啊，上咗4粒1卡嘅鑽石，右手嗰隻戒指3卡，鑽石鏈水2卡20分，耳環一對總共4卡，加埋隻名牌鑽石手錶啊，嘟嘟姐身上總共戴咗超過50萬蚊嘅鑽飾啊！嘟嘟姐咁抌本，污穢嘅落嚟亦不甘示弱。我都有私貨㗎，自己㗎呢套嘢。係啊，即係你平時屋企都係咁着㗎？唔係咁到睡衣私貨嘅。知啊。係咪好清新，好有青春氣息？咁佢個毛毛拖鞋係自己㗎？毛毛當然啦，你睇下幾啱身，自己揀嘅。啱好。當然啦，我最中意毛毛拖鞋㗎。不過只話呢套小海豚睡衣咧，只係值800蚊啫喎，唔夠揮，唯有派出從未曝光嘅婉瓊單子鬥性感啦。尋日記者招待會首輪開戰，成熟美豔嘅嘟嘟姐咧輕弩向肩，着住吊帶小背心嘅 Apple 青春逼人，仙姑就會化身成為 AV 女優婉瓊單子。不過佢今日咧就由頭包到落腳噃。真正嘅婉瓊單子好殺嘅，大家。今日唔掂喎，啱埋好姐過嚟睇睇。係啦。婉瓊單子起碼都。你點樣睇定啊？婉瓊單子我從來咧係一個好低調嘅人嚟嘅，我有嘅嘢，擁有嘅嘢，我係收收埋埋，唔公諸於世。但呢次為咗我哋男真女嘅舞台劇，我盡量奉獻啊！接吻床上戲，總之又強又惡又如何？咁萬一中意出風頭嘅 CK 同大家鬥搶鏡又點啊？基本上呢個憂慮就唔驚嘅，因為我哋係經過場，即係我哋將會有好長嘅彩排先至到嗰日。到嗰日都咁嚟。如果佢到嗰日都咁嘅説話咧，咁點咧？咁就係分明係叻，咁叻嘅人，你都抵佢叻啦，都要俾佢叻啦。咁我哋到第二場點樣應付咧？咁到第二場我哋都仲係叻，咁我哋就要叻啲啦一齊。鬥完一輪，嘟嘟姐咧話要獎勵大家。嗱，今日我帶啲嘢送俾大家睇。好啊！點解唔帶啲開水油俾佢哋啊？因為有一次我去剪彩，咁樣嗰間鋪頭嘅老細咧就好支持我哋啊！做咗好多小強嘅咁樣，咁啊我剪彩得我一個女啊，咁我哋啲兄弟姊妹做舞女組啊，咁樣就俾咗我。今日咧我見到有咁多同想做咧，就派俾佢哋咯。
不過阿 Lock 話佢兄弟小強唔係咁個樣嘅噃，睇下佢張近照先。分別好大啊！大家一般咧喺市面上見到咩小強咧，真係卡哇伊啊，係 Q Q 㗎嚇，咁啊肥肥仔仔啊，係幾得意喎。但係咧，我嘅小強實在係一個有性格嘅小強，唔係大家一般見到。你睇下睇身形，我嘅小強係營養不良嘅，呢啲係肥質質嘅嚇。我嘅小強係披頭散髮，呢啲係好乾淨嘅。呢個就係我嘅小強分別。我嘅小強牙尖嘴利，駁嘴指數甚勁。呢啲你嚇太斯文啦，唔係我哋嗰隻嚟嘅。小強攝位成功 ，Miss Mo 同阿 Lock 已經要全力擋架，再嚟一個遠擎單子，到時勢必展開一場龍爭虎鬥。佢小學5年班，連英文字母都未識。